有陣時我哋會遇着有啲可能20零歲啊、30歲啊就血壓高入嚟啦。咁嗰啲咧，我哋就會主動去揾下會唔會有啲繼發性嘅原因啦。有啲人咧啲血壓高咧，我哋可能用咗好多種嘅血壓藥，2隻、3隻嘅血壓藥，用咗一啲最高嘅劑量。咁我哋都可能控制唔到佢啲血壓，咁我哋一啲頑固嘅血壓高。咁喺呢啲類型嘅病人咧，我哋可能都要同佢深入去揾一揾有冇啲繼發性嘅原因嘅。例如有啲人有一啲我哋叫腎臟血管嘅收窄啦，佢哋會引致血壓高啦。咁有啲人有一啲大動脈嘅收窄嘅話咧，佢都有機會引致血壓高嘅。大家好，歡迎嚟到心臟醫生會客室嘅時間，我哋嘅主持羅君儀醫生。今日好開心咧，我哋又可以請到阿江醫生咧嚟同我哋分享一下有關心臟嘅病嘅資訊。今日咧，我想主要討論嘅題目咧就係有關高血壓嘅。咁啊，高血壓大家知道啦，非常之普遍啦。咁啊，可能身邊嘅人都有嘅。咁啊，全世界各地，包括香港咧，都好多人患有高血壓。年紀越高咧，嗰個嘅有血壓高嘅機會越高。咁咧，我哋醫生咧都同個病人講，絕大部分嘅血壓高咧，其實都冇乜成因嘅，超過90%以上咧都係一啲我哋叫原發性血壓高嘅病人。但係其實咧有少部分嘅病人咧，可能有一啲嘅特別嘅潛在原因引起佢嘅高血壓嘅。咁呢啲咧我哋叫繼發性血壓高。咁今日咧我就好想同阿江醫生討論下咧，喂，究竟其實有啲乜嘢嘅特別嘅成因可以引起高血壓咧？我哋醫生去睇一個病人有呢一個高血壓嘅情況嘅時候，我哋係乜嘢嘅病人，我哋需要特登去檢查下有冇呢啲成因咧，同埋如果檢查要做啲咩檢查咧？咁啊，希望咧江醫生咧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啦。係，多謝阿羅醫生介紹嘅。咁好似頭先羅醫生所講啦，其實絕大部分嘅血壓高咧都係啲叫原發性血壓高啦。咁啊，90%至90%人都係原發性血壓高嘅。咁剩低嗰啲咧，我哋叫繼發性血壓高啦。咁啊，繼發性血壓高咧，即係代表佢背後有啲原因嘅。咁嗰啲原因咧，其實咧如果處理咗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可以令到個血壓高消失嘅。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哋都會遇著一啲病人有血壓高嚟到咧，咁我哋都會主動去 check 究竟有冇機會係繼發性血壓高嘅。咁咧但係咧我哋未必話所有人血壓高入到嚟，我哋都會 check 佢有冇繼發性血壓高嘅喎。咁一般咧我哋會遇著某幾類嘅病人，我哋會主動去 check 佢嘅。第一，例如一啲年輕有血壓高嘅病人啦，有陣時我哋會遇著有啲可能20零歲啊、30歲啊就血壓高入嚟啦。咁嗰啲咧，我哋就會主動去揾下會唔會有啲繼發性嘅原因啦。咁啊，第二類咧就係一啲好嚴重嘅血壓高，或者一啲我哋叫做好頑強嘅血壓高，即係我哋叫 resistant hypertension 啦。嘅意思即係咩咧？有啲人咧啲血壓高咧，我哋可能用咗好多種嘅血壓藥，2隻、3隻嘅血壓藥，用咗一啲最高嘅劑量。咁我哋都可能控制唔到佢啲血壓。咁我哋一啲頑固嘅血壓高。咁喺呢啲類型嘅病人咧，我哋可能都要同佢深入去揾一揾有冇啲繼發性嘅原因嘅。咁就嗰個嘅呢一個就即係都後生嗰啲咁就嗰個嘅一定要，因為你好多時高血壓咧就比較年紀大咗就常見，但係你嘅後生都有咧，咁可能都要諗清楚。咁同埋有一啲正如你所講啦，哇，用咗咁多隻藥都撳唔到嘅。係咪真係有啲特殊嘅原因咧？或者會唔會有一啲喂，其實一路以嚟都控制得好好，跟住某時某刻佢又真係，咦？點解呢排個血壓咁難控制咧？咁嗰個嘅可能我哋都要認真去研究下有冇啲咩特殊嘅情況產生咗。咁嗱，咁我哋有啲咩嘅其實有機會引起嗰個高血壓嘅呢啲即係特別嘅原因嘅？係啦，咁咧繼發性嘅血壓高咧，成因常見有幾個嘅。咁一般咧，我哋會根據佢個成因嘅器官嘅成因去分佈啦。嗱，第一個可能性可能啲腎臟問題啦。咁啊，腎臟問題包括啲咩咧？例如有啲人有一啲我哋叫腎臟血管嘅收窄啦，佢哋會引致血壓高啦。或者有一啲人有啲腎病，例如一啲腎小球發炎啊，嗰啲咧都會引致血壓高嘅。腎臟問題啦，第一。第二，一啲內分泌問題。咁啊，內分泌問題包括啲咩咧？包括我哋一啲腎上腺嘅瘤啦，咁佢會過度分泌一啲腎上腺素啦，或者其他嘅荷爾蒙會引致佢會血壓高、血壓上升啊、心跳加速啦，一啲內分泌原因啦。咁另外啦，第三樣一啲我哋叫血管嘅原因，或者我哋叫大動脈嘅原因啦。咁有啲人有一啲大動脈嘅收窄嘅話咧，佢都有機會引致血壓高嘅。咁啊，第四樣咧，我哋都會可能要會比較普遍少少啦，就係例如一啲我哋叫做睡眠窒息症啦。係啦，咁原來有啲人其實有啲好嚴重嘅睡眠窒息症咧，都會引致血壓高嘅。係啦，咁所以就最主要我哋會呢幾個方向去揾究竟佢有咩病因啦。
哦，咁呢啲其實做一個真係你唔查就唔知喎。睡眠窒息症可能你一望下佢嚇，或者問幾句，或者太太投訴，可能已經係啦，有啲即係蛛絲馬跡。但係頭先你講嗰啲咧，就一個嘅唔係咁容易察覺得到。喂，不過咧好多時咧有啲病人就話：醫生，我呢排血壓高啊，會唔會有啲心臟血管塞咗導致我呢個血壓高啊？咁樣嘅咧，會唔會嘅咧？心血管我哋講緊冠狀動脈啦，但係一般嚟講咧，我哋會話佢係一啲血壓高嘅受害者多啲。係啦，因為如果血壓長期偏高嘅話咧，係容易造成冠心病啦，即係冠狀動脈嘅血管病啦，引致冠狀動脈收窄啊，引致心絞痛呢啲情況啦。咁所以我會話佢係受害者。係，即係佢咧就高血壓就會影響你嘅心臟血管，就係唔係你嘅心臟血管出事咧就導致你個高血壓。咁但係頭先你講過啦，有啲真係血管嘅毛病咧，可以導致呢一個嘅即係繼發性血壓高喎。頭先你提過兩個啦，第一就係個主大動脈嗰個狹窄，第二就係個腎血管狹窄。你可唔可以詳細少少同我哋講下，究竟呢兩個情況係咩嚟咧？或者首先我哋講咗個主大動脈狹窄先啦，係咩人會有呢個主大動脈狹窄，同埋其實佢係邊一個地方狹窄啊？係啦，嗱，主大動脈狹窄呢個原因咧係一個先天性嘅原因嚟嘅。咁咧其實我都可以分享翻我一個個案嘅。咁其實咧早前咧有個病人嚟睇我啦，咁佢就係一個40來歲嘅女性嚟嘅。咁咧佢嚟睇我嘅原因咧就係咧佢血壓高。咁但係其實血壓高嘅情況佢都有10幾年噶啦。咁即係其實數翻轉頭，其實佢30歲左右已經血壓高噶啦。咁但係佢食緊幾隻血壓藥咧，其實咧佢個血壓控制都唔係咁好。係啦，佢都食緊2、3隻血壓藥㗎。係啊，咁同埋咧，其實咧佢中間呢10幾年間都其實有啲唔同嘅唔舒服咧，做一啲檢查，咁但係都揾唔到一啲特別嘅原因。係啦，咁嚟啦之後咧，我同佢做檢查啦，就發覺有幾樣特別嘅情況嘅。包括第一，我同佢聽個心嗰陣時咧，發覺啲雜音啦。係啦，第二，咁我同佢做啲四肢下肢檢查咧，就發覺佢下肢個脈搏咧就好弱。係啦，咁下肢脈搏通常你會檢查邊度嘅咧？嗱，下肢脈搏咧有幾個位置可以檢查嘅，包括大髀罅呢股動脈啦，或者可能喺度腳踭啊、腳面呢啲咧，都係一啲我哋可以檢查到個下肢嘅脈搏嘅位置嚟嘅。係啦，咁咧再詳細問一問佢咧，其實佢呢10年間都有啲唔同嘅症狀，包括有啲頭痛啊，行路行得多，佢有啲腳會攰啊、會痛啊呢啲咁嘅症狀啦。係啦，咁所以就令到我引起咗有啲懷疑，究竟佢個血壓高係咪啲咁簡單嘅血壓高咧？係啦，咁之後咧，其實就我同佢做咗一個檢查，其實呢個檢查其實都唔係啲好複雜嘅檢查。咁我同佢做咗叫心臟超聲波。係啦，咁如果有睇我哋頻道嘅啲都知道，其實心臟超聲波係一個都簡單一個非入侵性嘅檢查。係啦，咁個心臟超聲波檢查咧，我就發現咧佢嗰個大動脈啦，嗱呢個就係嗰個心臟嗰個模型啦。咁其實咧，我哋照心臟超聲波咧，除咗會照佢個心臟入邊嗰啲功能結構以外咧，其實咧我哋都會咧可以照到佢個大動脈嘅，包括佢個上升大動脈、個大動脈橋，同埋咧照到部分嘅下降大動脈嘅。咁我同佢做個心臟超聲波嗰陣時咧，發現咧佢個下降大動脈嗰度咧個血流咧個速度好快啊，個血流個壓力好大啊。咁咧就令我懷疑佢有一個叫主動脈收窄嘅情況啦。係啦。咁其後咧，我同佢再安排一啲電腦掃描檢查咧，最後就發現咧佢有一個我哋叫主動脈或者叫大動脈收窄嘅一個情況。係啦，即係證實咗啦。係啦。咁咧究竟咧佢係邊度收窄或者係咩原因咧？嗱，呢個大動脈啦，佢個主動脈收窄嘅情況咧，佢通常就會喺個左邊呢個鎖骨嘅動脈之後嘅地方，即係大概呢個位置，佢就會天生咧收窄咗。咁咧佢收窄到好細到可能咧係有啲可能得2mm至5mm。咁啲血咪唔能夠流落去下邊咯？係啦。咁因為咧，其實呢個大動脈咧，其實負責供血俾身體所有地方嘅，包括啦你有頭部啊、上肢啦。咁另外咧，下降大動脈就供血俾你嘅腹部啊、下肢咁樣啦。咁呢3條就係佢嗰個嘅頭啊，同埋兩邊手呢度。係啦。OK。咁所以咧，佢個收窄咧就通常就會出現喺呢3條去上肢腦部嘅血管之後嘅地方。即係我哋叫三支香。係啦。我哋通常學嘅又係3支香啦。係啦。咁咧，所以咧，其實咧，佢個症狀會變咗點咧？我哋同佢量血壓嗰陣時，上肢個血壓咧好高。
係咁但係因為個收窄位置係喺下降大動脈之後嘅，我哋有陣時可能同佢摸佢嗰個下肢嘅動脈啦，或者有啲人咧，我哋會量佢下肢個血壓嘅，就發覺好低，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哦，係正常應該係手同腳都係差唔多嘅。係啦，咁有陣時其實我哋下肢嗰個血壓或者上肢嘅血壓分別不大啦，或者大部分情況之下下肢可能比上肢會高少少嘅。係啦，咁但係當我哋下肢嘅血壓係低嘅話咧，咁我哋通常第一步會懷疑係咪下肢嘅血管有問題，即係腳血管塞，或者我哋叫周邊嘅血管病啦。咁但係各位女士其實之前都照過佢下肢血管係冇問題嘅。係啦，咁咧佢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嗰度收窄引致啦。咁但係點解佢會引致血壓高咧？呢個病就係因為咧個下動脈呢度咧收窄咗，咁變咗咧心臟咧佢泵血出去嘅話咧，佢要泵得好大力，佢先至可以過到佢嗰個收窄個地方。係啦，咁日積月累嘅話咧，病人咧就會好容易點樣咧？佢上肢個血壓好高啊。因為我要過佢嗰個收窄位置去供血俾下肢啊嘛，咁所以咧佢咧血壓會好高。咁佢會引致點樣咧？佢包括一定會頭痛，因為佢個上肢同腦部供血好高啦，佢壓力好大，係啦。咁會有啲人頭痛啦。咁咧再時間再耐嘅話咧，有啲人會可能有啲我哋叫腦嘅血管瘤，係啦。咁其中有啲患者就係有機會因為爆嗰啲腦血管瘤而有生命危險嘅。係啦。咁除此以外，因為咧佢下肢嗰度收窄咧，下肢嘅供血會少咗好多，會差咗好多。有啲症狀咧就係有啲人行得快啊，行得成咧，佢會腳痛啊、腳攰，因為下肢嘅血液唔夠。咁啊，同周邊血管閉塞嗰個症狀睇好類似，係啦，好類似，係啦。咁佢呢個情況咧係其中一啲咧，我哋係叫繼發性血壓高而可以醫治嘅一啲病因嚟㗎。咁呢啲症狀係咪即係喺呢個病係好典型嘅情況？係啊，都好典型嘅。其實呢啲主動脈嘅收窄咧，如果詳細嘅檢查，或者一啲詳細嘅症狀嘅查問咧，其實都可以揾到少少一啲端倪嘅，同埋一啲非入侵性嘅心臟超聲波咧，其實都已經可以確認到噶啦。喂，但係嗱，你頭先講咧，就嗰個嘅即係做身體檢查嘅時候咧，發覺佢嗰個下肢嗰個脈搏比較弱。咁你點樣分辨到佢下肢脈搏比較弱咧？你平時就嗰個會摸病人嗰個腳嗰啲嘅脈搏嘅咩？我哋平時點樣檢查嘅？同埋嗰個嘅，你話會唔會摸佢手咧？脈搏手嘅脈搏又有咩唔同冇㗎？通常咧，如果我哋真係詳細做檢查咧，我哋會摸脈搏啦。脈搏包括我哋最常見嘅腕嗰個動脈啦。咁如果我哋詳細摸，其實我哋可以兩隻手一齊摸啦。同一時間我哋可以摸埋手，同埋摸埋股動脈。手腳一齊摸，係有咩唔同咧？咁樣嗱，摸落去咧，其實我哋可能會感覺到咧個脈搏個強弱啊。咁有陣時我哋會分辨到可能手腕個脈搏好強，但係摸落去腳部個動脈好弱。因為一般嚟講咧，其實咧腳嗰個血管咧係大條啲嘅，理論上腳嗰個動脈都好強嘅。咁但係我哋摸落去點解咁大分別嘅？咁當然，如果要精準少少咧，其實我哋可以用量血壓嘅方式去度嘅。咁我哋其實一般嗰啲量血壓咧，其實嗰啲我哋叫 cuff 啦，即係嗰個包住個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量大髀嘅，係啦。或者有陣時我哋做一啲篩查去睇下有冇周邊血管病咧，我哋都會去對比翻腳同埋手嗰個血壓嘅分別嘅。係啦，咁呢個就我精準少少睇到原來佢哋上下肢個血壓分別好大喎。係。如果我有呢一個嘅估下咧，如果佢呢度窄咧，會唔會令到啲血咧耐啲先落到去腳嗰啲嘅地方？係啊，呢個都係噶。所以個脈搏咧有時會有個我哋叫做有個股動脈同埋手腕個動脈會有啲遲緩咗啊。OK，嗰個正常嚟講應該即係大家都係同一時間到嘅。咁但係嚟講就嗰個嘅，如果你有呢個情況咧，即係手個脈搏同腳嗰個脈搏咧，可能發生嘅時間係會有呢一個延遲啦。係啦。咁呢一個就嗰個嘅就令到我哋就可能意識到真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再加埋佢又會雜聲。個雜聲就係因為佢呢個窄，個血流量太快，所以出現嘅。係啦，當啲血液通過一啲收窄嘅地方咧，好多時佢會加速嘅。咁啊加速經過啲收窄地方咧，我哋好多時會聽到啲雜聲嘅。係啦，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檢查啊，或者症狀查詢可以令到我哋會懷疑呢個情況嘅。係。咁呢個病人後尾咁點處理咧？係啦，咁咧其實呢個病人啦，頭先講咗，因為佢都血壓高咗10幾年。食藥都唔控制得好好，不過就好嘅地方就佢暫時都冇一啲好嚴重嘅血壓高併發症啦，例如
腦瘤啊，或者我哋一啲叫心肌肥厚啊、冠心病嗰啲咧，咁我都同佢 check 過，佢都暫時未有呢啲血壓高引致嘅器官嘅損害。咁咧之後咧，我都揾咗我哋叫啲心胸外科醫生啊，一啲我哋可能一啲我哋 radiologist 啊，一啲放射科嘅醫生去研究啦。咁最後咧，其實我哋都幫佢做咗一個我哋手術啦。個手術係點咧？其實咧就類似我哋好似沖波仔擠支架咁嘅手術。咁咧喺佢大動脈收窄個地方咧，咁咧我哋用波仔通係斬翻開，之後我哋再將佢放咗個支架，咁將佢收窄個地方咧打翻開，同埋支撐住，等佢唔好收縮翻。係啦，咁做完手術之後，其實都好快啊！佢個血壓咧都下降得好快。係啦，咁其實就之後做完手術2-3個月之後覆診咧，其實啲血壓藥已經減到佢原先個份量嘅1/3啦，已經。係啦，咁佢個血壓都好穩定。咁我諗其實佢有機會可以個血壓藥再慢慢減，都仲可以。咁呢啲真係可以，真係有得醫啊嚇！有機會可以第一。你而家好明顯做咗手術之後，你需要用嘅血壓藥嗰個份量嘅需求少咗好多，同埋咧就嗰個血壓控制得容易啦。咁啊有機會即係正如你所講，可能佢未必需要再長期食血壓丸都唔定嘅。咁所以咧就嗰個嘅繼發性血壓高，如果發現到係有啲特殊嘅原因，而嗰啲可以根治咧，咁就嗰個就你就唔使再一世食藥啦。嗱，頭先你又另外又講到咧，就係嗰個嘅腎血管都狹窄喎。咁呢個同呢個主內動脈狹窄有冇唔同嘅咧？嗱，腎血管狹窄咧，就係另一啲係我哋叫血管因素引致血壓高嘅。咁啊，腎咧其實咧有左右兩邊腎啦。咁其實咧我哋都各有一條嘅動脈血管咧，供應血俾個腎臟嘅。咁咧，如果我哋有啲腎血管收窄啦，腎血管收窄原因咧，可以一啲我哋叫先天性啦，咁亦都係一啲後天，例如可能真係膽固醇啊、糖尿啊，引致個腎血管收窄啦。咁如果個收窄嘅話咧，就影響咗腎臟供血嘅。咁影響咗腎臟供血嘅話咧，佢會導致咧有一啲我哋叫做腎臟嘅分泌啦，入邊有啲分泌會荷爾蒙分泌係啦，唔同咗。咁咧佢咧就會咧令到個血壓會上升嘅，血壓上升嘅。咁咧，一般呢啲情況咧，其實咧都係一啲繼發性原因，其中一個我哋常見嘅原因嚟㗎。咁我哋臨床上點樣可以即係偵測到，或者有啲咩嘅跡象可能係咁嘅原因咧？嗱，呢個咧就個症狀或者我哋叫臨床上面檢查咧，就要花少少功夫啦。因為一般咧，如果個血管收窄咗嘅話咧，其中一個比較明顯嘅症狀就係佢有啲雜聲啊。咁有陣時我哋可能咧擺個聽筒去病人個腹部啦、腎臟嗰啲位置啦，我哋可能聽到啲雜聲。咁啲雜聲就係因為啲血液經過收窄嘅地方加咗速之後，佢會發出嘅聲音。咁呢一個就係我哋每一個其中會懷疑佢有腎血管收窄嘅情況啦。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有陣時咧，我哋開血壓藥俾病人食咧，我哋某一類嘅血壓藥啦，嗰啲我哋叫 ACEI 或者 ARB 呢啲類，即係血管緊張素劑呢啲。係啦，呢啲係我哋都常開嘅一線血壓藥嚟嘅。咁但係一啲腎臟動脈血管收窄嘅病人咧，我哋通常一用呢啲血壓藥咧，佢會令到佢個腎功能差咗。咁呢啲都係一啲象徵，我哋話佢可能都會腎血管有問題喎，咁我哋就要可能做進一步檢查 check 究竟係咪呢個問題啦。係，同埋你頭先講咧，就嗰個嘅有一啲咧就係嗰個嘅膽固醇積聚導致嗰個腎血管狹窄。咁呢啲就通常就嗰個即係年紀大老人家嚇或者長期血壓高之後嗰個嘅就係頭先你都講過啦，就係本來控制得好好，但係咧年紀大咗咧，有一段時間就開始控制得好差啦。咁呢個就有機會可能真係呢個腎血管因為膽固醇塞咗，令到佢出現啦，係咪？係啦。OK。咁所以嚟講就嗰個嘅我哋有陣時即係睇血壓高嘅病人咧，就唔係話你血壓高啊，量個血壓，跟住咧就咁開藥就算啦。有陣時我哋都要即係臨床做啲檢查，咁就嗰個嘅瞓上床摸清楚啲脈搏，聽下有冇雜聲嚇，聽下個腎血管有冇問題，咁就嗰個咁，所以檢查係有一定嘅作用嘅。係啊，所以就有陣時就血壓高就唔係單單食藥去醫嘅，或者你都唔係就咁樣血壓高即刻開一藥，出氣啦，你一個月之後翻嚟覆晒埋。係啦，同埋就真係有啲病其實係可以醫到嘅話咧，其實血壓高都唔係一定要一世食血壓藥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嗰個嘅有啲病人我哋見到咧，有陣時醫生話血壓高，跟住咧就嗰個嘅好似乜都檢查都冇做，跟住就開藥，跟住翻去食，咁似乎就唔係咁好啊嚇。咁就嗰個嘅，咁今日好多謝江醫生，咁同我哋分享咗咧兩個好重要嘅，我哋叫做繼發性血壓高嘅主要嘅成因。咁咧就遲啲咧，我哋又希望咧再有呢個機會咧，我邀請其他譬如內分泌醫生咧，同我哋分享下乜嘢叫做內分泌嗰個嘅失調而導致高血壓呢啲咁樣嘅情況啦。今日好多謝你啊，江醫生，多謝羅醫生。
如果你想第一時間收到心臟健康資訊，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